好，係大榮欣。今日咧，大榮欣就會有好多有掟咗今日掟咗彩虹嘅嘢啦。咁有啲係大獎啦，有啲係細獎啦，有啲係綠獎啦，有啲我條黃獎添嘅喎。其實我今日咧紅、綠、黃、紫都掟到㗎呢4個。咁包括咧，我新買嘅衫啦，噔噔，係佢呢個係裙嚟嘅，綠色嘅裙啦。然之後今日我就會介紹下咯喎，而細獎開始先，紅獎開始先。紅獎咧就係呢個，呢個攞出嚟咧就會有啲角落生物嘅貼紙，封面、反面。係啦，然之後咧，佢就係貼紙嗰啲嚟嘅。然之後咧，就到綠獎啦喎。綠獎咧，呢個粉紅色嘅花爐，呢個咧就冇啦，開啦，可以擠啲工作紙啊，或者擠咩都得嘅，總之係放到就得啦。佢係一個扣嚟嘅。然後咧，就到黃獎啦。黃獎咧係一個白板嚟嘅，有個白板啦，後面係咁樣。咁我哋就開下一個黃獎出嚟睇下咯。我仲有筆刀嘅，但係我唔攞住啦。哇，好多嘢啊！哇，佢有好多嘢，係啊，掟飛鏢添㗎，係磁石喎，哇，磁石嚟㗎喎，真係掟到邊啊！我得嘅，係咪？哇！我試下掟先，仲有一個。計分數啊，100分就第7名啊！哦，我知啦，計第幾名係咪？好唔知，我呢啲唔識睇喎。好，佢仲有一個白板筆，佢都係磁石可以釘住。我係咪咁樣？我係後面先買到嘅，後面先買到。我方面唔係磁石嚟，但係仲有佢哈哈笑嘅磁石啦。反面都係買唔到啊，一定要後面掟飛鏢度。我其實呢個都可以當掟飛鏢喎，一掟就掟到好多分啊！白色100分。哦，我知邊有咩用啦！我知啦，就係咧，哇，好特別喎！呢個哈哈笑可以除啲㗎喎，哇！呢個磁石更加可以除添喎，哇！大小朋友試下。擺個哈哈笑上去，我除得過真係除得過。
得啦，然後砌翻嚟咁樣噶啦。個爸爸咧真係可以寫開一個，哇，深黑色嘅。嗱，佢呢個係冇用過嘅，擦膠就喺呢度擦。係啊，然之後咧可以畫，喺度畫個。我畫咩咧？你估下咯喎。係啊，畫錯咗添。咁啊，你可以咁啊，當啲擦膠筆咁樣咧，咁啊，一擦就擦到，咁啊，我再畫先。咁啊，咁啊，咁啊。我中文名通常媽咪都會叫我欣欣。繼續畫啲背景先。彎曲嘅，唔係落雨啊！記住。咁樣咧，噔噔，係咪咧？噔噔，然後咧，我就將佢擦走佢喎。呢個咁啊，呢個話我哋嘅啦，欣欣，即係我係咪？我咁樣，我就諗緊媽媽，OK，擦咗佢咧。係好好玩呢個，冚哦，聽得嘅聲先得。哦，好，呢度得啦。最後一個大獎就係紫色獎啊！噔噔，角落生物，識唔識玩啊？我梗係喺度玩啦，好好玩㗎，其實呢個咪要攞我嗰度。哎呀，又有個兔仔，錄一下點乜到啦。哇！我有貼紙添喎，
可以貼貼紙啦，係咪要裝飾下咧？要裝飾邊？我睇下嗰度點樣裝。哦，呢度嘅，我先貼一長嘅貼紙，長嘅紙死啦。呢度兜嘅下面，我好驚貼錯位。好，啱啱好，得得，然之後貼啲豬豬啦。咁我就唔貼住啦，我陣間先貼，我轉頭先貼，因為我驚嘥時間。睇啦，仲有藍色，嗱呢啲一粒粒嘅嘢咧就可以擺喺度咯喎。咁啊，擺落去呢邊，擺晒佢，擺晒喺邊，然之後咧就開藍色呢包喎。This episode is brought to you by Rune. Rune 1.8 is an immersive music experience featuring new look, new intelligence, and new features designed 藍色咧就唔係撈埋一齊喎，擺另外邊。description box below for more information. So SBS last month announced its new streaming active loudspeaker called the Prime One Pro. 擺晒落去咧， The charge. 就可以開始啦。 However, 嗱，邊個咧連續4個咧打斜、打橫、打直咧，就開始咯喎。譬如我咁樣，我開一個黃色，我擺落去，咁藍色擲咗阻住我，即係我可唔可以打直啊？唔可以啦，呢行就咁樣可以阻住藍色。咁想打橫又得，係啊，我哋就咁樣。咁藍色咧就會打直喎。 and the amplification power 藍色又唔阻住我喎，佢又冇發現到喎。咁藍色咧就擺我而家咁樣啦。個藍色又發現唔到，我有三個喎。咁咧我擺去呢度，陣間佢就會當係自己會4條贏啦。咁咧，當我發現咗自己有3個啦，咁我最尾應該係咪擺邊啊？係擺第4行嘅最尾嗰個位置，擺過去。咁我係咪連續4條線啊？咁我就贏咗㗎啦，係好。嗱，點樣？咁我係咪要咁樣撩佢啊？唔係，佢係我倒晒出嚟。即係先咩啦？咁啊，呢度擺去，係啦，就係咁樣咯喎，知係咪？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